有啊，頭先就喺度睇書。妹可唔可以出 makeup tutorial？ 可以啊，之後可以。我已經講咗好多次㗎喇，之後可以。等我之後真係拍一個。讚你嘅係得意，眼睛好靚，多謝。阿妹可唔可以講聲 good night？Good night。睇緊充滿優點嘅阿妹，唔好再講我啲優點啦。我哋今日係喺我個 TG group 度，跟住我喺度話我生咗2粒暗瘡，跟住我話係青春痘，唔係，我話係暗瘡，跟住佢哋話係我嘅優點。等我撳返水先。睇咩書啊？我呢排睇緊嗰本《被討厭的勇氣》，藍色嗰本。阿妹今日係咪好開心？今日條眼線好高。今日條眼線呢，其實呢係平拉，然後小向上，所以如果以高度嚟計嘅話，其實今日係未開心。不過我今日係好開心嘅。今日有冇俾心機做尖？有啊！我今日行咗1000級樓梯，我覺得自己，我想講我行完嗰一下，我覺得自己好似要就嚟休克咁滯啊！即係好似好暈咯，可能因為唔夠氧氣，同埋未食嘢。妹鍾意睇邊類書？我而家睇緊呢本呢。佢係有一啲心理學啦，然後又有啲哲學。我覺得我自己係比較鍾意睇呢一類型嘅書咯，即係一啲可以有好多思考嘅空間，同埋係咯比較哲學嗰一種，我會鍾意睇啲。有冇去 Easy Sports Day？ 我今日冇去啊，但係聽日有機會去。睇完笑話貓鍾意咗你，多謝。我想講佢剪到我好蠢咯，即係其實我係有跑㗎咯，但係剪到我好似淨係跑得幾秒。我平日唔係咁噶。晚餐食咗乜？今日食咗雞翼同埋食蕎麥麵。想聽七姊妹星團，想聽七姊妹星團就可以上 YouTube search 啦。七姊妹星團做咗903今個星期冠軍歌，我知道啊，我哋覺得好開心。我嗰日係校咗鬧鐘專登去聽啊，跟住我哋一齊喺個 group 度尖叫咁滯。我哋8個一齊喺個 group 度尖叫。點解 poor connection？ 點解你個口咁大？好彩見到，差啲有 miss 阿妹。阿妹可唔可以同我講聲考試加油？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考試加油！夠唔夠加油？證明仲好青春。唉，我希望可以有其他方法證明我好青春咯。Hi Elka 豬豬喺度咩？Elka 豬豬喺度咩？Elka 豬豬唔喺度喎。自己畫㗎眼線，係啊，呢個係我自己畫嘅。我準備寫本面對鉗友的勇氣，係咪寫俾你啲朋友啊？顏妹白色情人節快樂！白色情人節快樂，大家！Where is 維維？維維瞓咗覺啦。波波車話你裝佢沖涼，因為嗰日咧係我話我喺拍笑話毛嘅時候咧生咗眼瘡，其實我到而家都仲有咯，仲有少少腫咯。跟住佢哋話我裝人沖涼，係1009級。
大家好細心，其實我係專登噶啦，因為我喺1000級嘅時候咧影唔切啦，我諗住影低自己呢個咁攰嘅時刻啦，跟住就專登影1009。我都想聽佢唱歌，之後有機會就唱俾大家聽啦。阿妹可唔可以同我講聲遲到嘅生日禮物？講生日禮物？你想我同你講生日禮物啊？祝你生日禮物。今晚食咗咩啊？食咗雞翼同埋蕎麥麵。練好氣啲，再挑戰試玩舞。其實我係真係有跑嘅咯，但係對手太勁咯，我已經都唔係嘅。其實如果我練勁啲就可以打贏佢哋。Hi Elka， 我見唔到 Elka 入咗嚟喎。你盒朱古力呢？我想講嗰日已經同大家分晒啦，成盒朱古力。仲溫緊書，俾心機啊！溫到咁夜，就嚟考 DSE 啦，係咪啊？阿妹點解唔染頭髮嘅？其實我有諗過嘅，但係我覺得我驚唔襯我啦，首先，同埋我好驚染完之後咧會傷咗個頭髮，跟住就翻唔到轉頭咯，所以我就冇染。諗住可能等再大嗰啲先咯，即係可能23歲嘅時候，我諗住一染就會成頭染咯，即係染全金咁樣。因為我又唔係好話特別中意挑染嗰啲。你明明就10秒妹3步劍收，好慘，多咗呢2個名。點解要瞓落我公仔度？因為佢係 Lulu 豬，我日日都係攬住佢瞓覺噶。我想講呢隻 Lulu 豬呢，佢係超級好攬咯，即係佢係啱啱好嘅高度，咁樣托住條頸係勁舒服咯。阿妹睇下 question box， 誒，睇下先，睇下先。你使唔使考 DSE？ 我唔使考 DSE 啊，我已經考咗啦，簡直係辛苦嘅時刻。阿妹可唔可以做我女朋友？考慮下。阿妹有冇拍最後一集試玩冇？冇喎，沒有呢。明白你嗰日狀態不佳 ，I got you。我嗰日係其實係一開始有啲擔心嘅，因為生咗硬瘡啦，驚影出嚟咧會個樣好奇怪。不過都 OK 嘅，我覺得照落力去玩就冇乜問題咯，即係呢啲都係小事啊。阿妹可唔可以同我講聲遲來嘅生日快樂啊？生日快樂，拎爹又愛又恨，係啊，爆汗嗰種感覺係好爽咯，即係成身濕晒，但係又真係好攰咯，同埋行樓梯係我行到去300級嘅時候已經係用意志力去行咯，即係已經係好辛苦啊，係咁倒數啦，即係我個腦就諗住爭少少壓埋去頂埋佢咁樣啦，跟住。係咁倒數先至得咯，係咁催眠自己爭少少。想知牙妹 leg day workout plan？ 其實咧，因為我而家咧係跟緊我個 PT 去做 gym 嘅，跟住我平日可能一星期約佢2-3日咁樣啦，跟住平日嗰啲時間咧，有時如果夜啲嘅話咧，我就會自己去出面嘅 gym room。咁樣咯，因為佢嗰間呢就係喺觀塘嘅，跟住係淨係開朝早。有時如果想夜啲呢，我就會自己喺出面做 gym 咁樣咯。所以我今日都係跟佢嘅 plan。改名幾秒妹，唉，我相信將來一定會有機會俾我可以一雪前恥。阿妹點解玩試玩毛玩到喊？其實呢嗰日，其實我真係唔想自己喊噶咯，即係我都唔明點解自己要喊咯。我覺得因為大家都係好俾心機去玩個
比賽啦。我覺得喊係冇意思咯，但係即係我嗰一日拍完個嘅時候咧，我係喺度即係好責怪自己點解要喺度喊咧，好似好易喊咁樣都搞到。但係我諗翻轉頭，我嗰一陣嘅狀態應該係因為太眼瞓啦，首先，然後同埋跑咗好耐，即係個精神上已經係有啲已經 out of control 咁樣啦。跟住同埋再加上呢，係去到第7 round，即係浩南俾人捉住咗嗰度呢，其實我都真係好嬲咯。即係我嗰一下係覺得唔得，我一定要為浩南爭一口氣咁樣啦。但係自己又即係好有呢個決心，但係一下子我做唔到任何嘢，因為對面真係太勁啦。然後所以我嗰一下喊，可能就因為覺得自己好似好無能為力咁樣，即係覺得幫唔到手啦，好有自責嘅感覺。係咯，但係我希望大家都覺得我喊，其實我唔係想表達我自己軟弱嘅一面咯，即係我只不過係想抒發嗰一下嘅情緒。因為我覺得自己其實喊好多時候係喊完呢，我個人會冷靜到落嚟啊。係，我覺得係一個俾我自己抒發嗰一下好抑壓嘅情緒嘅方法咯。喊係，所以我都覺得睇開咗，即係我覺得自己喊呢一個特質都會，我會接受自己呢一樣嘢咯。好似講咗好多無聊嘢添。蕉姐 Daniel 仔係咪 Lulu 豬？係啊，佢係 Lulu 豬啊。腦冇血咪缺氧，係咪即係其實係關咩事呢？我唔知大家會唔會都係做運動會缺氧。就快 DSE 好鬼驚，唔使驚嘅。你諗住點講呢？我記得我當時入去呢，我係超淡定咯，即係我係入到去係你唔可以俾個氣勢壓咗你，你係要行到入去，你要感覺係同啲對手講冇問題啊！呢份卷我一定做得晒啦，即係你要個唔可以輸咗個氣場。你行入去係要個感覺係，我就係入嚟攞5星星嘅感覺。就算你溫度得2都好，你都係要唔可以輸咗個氣場。雖然我咁講好似好廢咁樣，但係我當時係呢個心態咯，因為我覺得除咗你而家可以溫嘅嘢之外，你當時嘅嗰個心理狀態都係好緊要咯。即係一下子如果你係因為緊張而耽誤咗你本身已經溫咗嘅嘢嘅話，即係你太緊張而令你唔記得呢，我覺得仲更加唔抵咯。所以你嗰一下一定要唔好再諗任何嘢咯。你入場嗰一刻，妹可唔可以淨係同我一個講情人節快樂？OK，咁我細聲呢個情人節快樂。OK，我淨係同你講DSE 好大壓力。唉，我都知道考 DSE 嗰段時間係會，即係你成個腦係冇辦法去放鬆啊，因為你係咁倒數住啲日子。但係你記住都係我頭先講咁樣咯，即係其實咧，除咗你而家不停去搏命，每一日去溫好多嘢之外咧，你要放鬆你自己嘅心態都係好緊要咯。所以你一定要俾啲時間自己休息咯，唔可以淨係死搶爛搶。因為你如果你冇晒精神啊，當你而家溫到即係塞晒幾廿本書入個腦度，但係你到時已經係好攰嘅時候，你係好難喺咁短時間可以抽翻所有嘢出嚟咯。所以都係要記住，一定要有適當嘅休息咯。大家溫書係咪整咗角蛋白？我冇啊，我冇整到角蛋白，我係夾出嚟嘅呢個眼條毛。力低頭暈嘅話，操之前食多啲 carbs。好，我會嘗試下。多謝你俾我嘅建議。LT 嚟緊，仲有冇再上綜藝節目啊？我就冇啦，但係佢哋好似有幾個會，大家可以留意下我哋嘅 IG Lolly Talk 嘅 IG。有冇同大佬玩 Minecraft？ 我係唔識玩 Minecraft 噶咯，同埋我唔明點解，即係我唔明點解佢會咁沉迷 Minecraft 咯。我淨係識得喺度係咁樣掘嗰啲木啦，跟住喺度掘嗰啲樹啦，同埋打嗰啲羊。
阿妹可唔可以祝我情人節禮物？情人節禮物。今日盧校長又提起你，佢話我哋學校一個好叻嘅師姐之前參加造成，好好啊校長。其實我聽日會返嚟嘅，如果有喺度嘅師弟師妹，唔好話畀人知啊。阿妹，你知唔知我鍾意咩書？係我哋嘅結婚證書。哇！我幾時簽過㗎？我唔記得嘅。QE 生日快樂！今次傻仔啦，冇電腦錄低啲咩啊？唔好趴喺度啊，因為下學會變。Can you 講到句白色情人節快樂？Yes, I can。跟住40幾歲紋身，其實我以前都會想紋身，但係，我又而家呢一刻就冇話想紋身，有嘢想紋身咁樣。我覺得如果有一啲好重要嘅嘢，我就會想紋喺個身度，但係我而家都係唔敢。可能都係大個啲先。黑色最適合阿妹，我好似睇得好慢添，好似呢個話題已經係好耐之前。Hi 阿妹 ，Hello，我都生日喎。咩你都生日啊？壯意雷攬緊咩公仔？係 Lulu 豬啊！阿妹有冇去學跳舞？有啊，我而家有同佢哋一齊喺出面學一啲出面嘅老師嘅堂。會唔會去澳門玩？如果之後有時間，如果我都會想去玩咯。我好想食葡撻啊！Hello，卡卡喺度咩？阿妹真係好羨慕你有虎牙，其實有時好矛盾咯，即係有時會覺得幾特別啊，但係有時又會好渴望自己可以啲牙好齊。不過我覺得都我覺得係真係間唔中咯，我都會想試下牙齊係點樣咯，可能之後會箍牙。阿妹睇遲咗好多，究竟佢幾時先睇到我生日？我睇咗你生日啦，睇到啦。阿妹大開咩 con？ 我而家戴緊呢啲 con 係我之前喺日本嘅 Donkey 度買嘅，所以嗰啲牌子我都唔知係咩牌子嚟，好想買翻都買唔翻咯。Carry 成隊男隊，唉，唔好講啦。你話我啊，我係拖女成隊男隊啊。阿淼，你可唔可以講到句白色情人節快樂啊？白色情人節快樂，喊其實冇問題，我都覺得係啊，我覺得係一種抒發情緒嘅方式咯，即係我覺得佢而家係會幫助到我添咯，反而。Hazel 都走埋，唔係嘛？啱先講到佢嗰度，唉，我咪應該碌到落底啊！可唔可以唱兩句三分甜？
多幾次。你係咪箍緊牙？我而家未啊，但係我嚟緊會箍牙。大家要同佢講拜拜啦。同我講咗生日快樂未？你邊度生日啊，大佬？你10月先生日喎，你當我傻噶？你當我係真係 Lulu 豬啊？你係咪當我係 Lulu 豬啊？星期4拜我有 test， 可唔可以同我講句加油？加油！加油！你一定得噶。生日都就完。你好咯喎，張姨女。阿妹有冇諗過 Lolly Talk 有一日可以世界巡迴演出？哇！呢個真係好遙遠啊！我覺得，我都希望我哋有一日可以有能力做到呢一件事，唔會冇可能㗎。我哋會俾心機。阿妹除鞋身高有170，係啊！我想講我前排度呢，我而家身高有172啦，哈哈哈哈。Can you say happy birthday to me? Happy birthday！ 拎低之前做多啲熱身運動會好啲，係啊！如果咪真係會好容易頂唔順咯。哇！真係我係咪睇得太遠 ？Hi！ 我而家先見到我家姐。Hi 家姐。阿妹，你知唔知我點解最鍾意食魚頭？因為我想將魚身交俾你。哇！呢個幾高質喎。OK 喎呢個。終於溫完，阿妹考唔可以同我講聲 good night。Good night。Good night。我都下個星期生日，係啊！我家姐真係下個星期生日，我家姐3月19號生日，大家一齊同佢講生日快樂。咩？阿妹成日戴 con 瞓覺好恐怖啊！我邊有啊？我之前啫嘛，我而家冇啦。阿妹可唔可以同我講 DSE 加油？莊依雷 DSE 加油！我而家壓住咗個喉嚨咧，把聲好奇怪。阿妹可唔可以同我朋友 Nicky 講聲生日禮堂？你哋咁搞笑嘅 Nicky 生日禮堂。多幾次係一句差句，多幾次排舞後再漫遊，一句兩句啦。多幾次細一吹就4句啦。阿妹行兩步就俾人捉一次，好好笑。你真係覺得好好笑？你係取笑緊我定你覺得好好笑啊？你哋喺度取笑人哋。我家姐睇嘅時候都喺度笑我。可否唱首情人節歌俾我？有啲咩情人節歌啊？Happy Valentine's Day to you 我唔知。白色情人節生日係咪好特別？係啊，其實我覺得咧喺啲節日度生日係好特別㗎咯。我有個朋友咧係12月24號生日咯，即係佢係平安夜生日咯。就嚟高過姚明，邊有咁誇張啊？170係咪全團最高？其實咧以數字嚟計咧，我應該係全團最高，但係咧我成日企 Tanya 度咧，我覺得 Tanya 高過我咯，即係
我懷疑佢其實係高過我咯。有冇諗過剝牙？我之後要箍牙嘅話呢，係要剝牙噶咯，所以我都有啲驚驚地。就嚟結婚，可唔可以同我講聲恭喜？恭喜恭喜！祝你白頭到老，永結同心，連生貴子，幸福美滿。我仲停留喺16歲嘅阿妹。妹仲有冇好似 MV 嗰日咁企喺度瞓？冇啦，而家我瞓咗喺度，喺張床度。牙妹俾人捉到係節目效果，真係唔係節目效果。我本身呢，我想講呢，其實係一開始佢哋揾我拍啦，跟住呢，佢哋仲同我講話嗰一日呢應該呢係會跑到身水身汗嘅，所以呢，我都建議你可能帶多套衫嚟準備換咁樣啦。咁我就好緊張啦，我係真係帶多咗一套衫去換嘅。跟住呢，咁我就諗啊，即係我呢幾日使唔使做定多啲熱身呢？即係咪要跑下步啊，拉多啲筋啊，跟住可能 warm up 下個人啊。即係我已經係準備充足，諗住去跑到一身汗咁樣啦。跟住最後我係連第一套衫都冇濕晒，唉，同我想象嘅完全唔同咯。可唔可以講多啲嗰日試玩魔花絮？做啲咩呢？其實就真係同大家睇嘅差唔多咯。我哋都係冇啊！我想講呢，我哋喺開 game 之前呢，我哋係唔知道對面隊有咩人嘅，即係我淨係知道對面隊嘅國王係阿 Marv 啦，但係我唔知道佢嘅隊員係邊個咯。跟住係到開 game 嗰一刻我先知咯，所以係好有神秘感。跟住見到佢哋衝過嚟真係好驚啦，因為佢哋全部都好高好大隻。阿威有冇整指甲？我冇啊，我之前有整噶，但係呢，因為彈唔到吉他啦，同埋我驚同頭髮嘅道理一樣咯，我都係好驚會傷咗啲指甲，所以就想俾佢哋休息咁樣咯，跟住就決定唔 gel 咯，就用嚟彈吉他。呢個就係彈吉他嘅人嘅 struggle， 就係你 gel 甲就會彈唔到，所以都係冇得 gel 甲。下次仲係一定可以好好發個肥，下次仲係一定可以好好發揮㗎，加油加油！我下次希望大家可以揾我唔好跑步咯，可以揾我做下其他嘢，即係例如吹下水啊、講笑啊咁樣我都 OK 嘅。跑步嘅話就會暴露出我嘅缺點。阿妹有冇寵物？我有養一隻豬咯。我嗰隻豬仔呢，佢個頭呢係有少少黃色嘅，跟住呢，佢個尾巴呢都係攣攣地嘅，就係佢啦。Hello，佢係一隻扮蜜蜂嘅 Lulu 豬。阿妹，我準備沖涼，可唔可以祝我沖涼快樂？祝你沖涼快樂。阿妹，如果同 LT 成員玩，有冇信心贏？梗係有啦，我一定係會贏咯。其實應該一開始匿埋就冇事，好幾個最後都係匿埋，冇人揾到。係啊，但係即係你玩嗰一下，你又唔會想成個 game 都係就咁坐喺度冇嘢做，你都會想嘗試下有啲貢獻咁樣咯。點解你咁忠心藍色？我都唔知啊，即係我覺得呢個即係呢一隊係我本來嘅隊伍啦，同埋我本身同浩南都好 friend，即係我覺得唔可以抌低浩南，即係唔可以點講呢？我唔可以到最後一刻，即係到最後一刻為止，我都唔想放棄咯，即係我唔想去
揀放棄呢一個選擇咯。胡子彤係咪好快？係，佢真係好快咯，即係佢係嘣嘣嘣嘣嘣咁樣跟住衝過嚟。阿妹幾多歲啊？我18歲。最後有冇練吉他？練吉他最後幾時係最後啊？我而家都會練吉他㗎。阿妹而家表演吉他，唔好啦，我哋今日傾下偈啦。因為而家已經夜晚，我驚嘈醒人喎。阿妹 PS5 玩咩 game？你講緊我上次嗰個？我上次嗰個係好似係叫生化危機，如果冇記錯嘅話，即係有嗰啲殭屍嗰個嘛。浩南睇緊，Hello 浩南，Hello 國王，你好啊國王，你忠心嘅神子喺度。阿妹忠誠於藍色，就如我忠誠阿妹一樣，絕不厭。大家都係忠誠嘅。阿妹想幾點睡？可能而家1:01，可能傾多一陣我就去沖涼啦，因為聽日仲要有嘢做。阿妹下眼睫毛都係自己㗎？係啊，係我自己㗎，唔係人哋㗎。一槍打爆你個頭，打爆你個頭！我嗰日係咁咯，唉，嗰日真係好痛苦啊！我想講我玩嗰個 PS5 真係，唔係嗰個 VR 真係，因為咧佢係你戴咗上去咧，你會真係好似置身於嗰個地方咁樣咯。仲要咧佢有個耳機啦，跟住咧係有嗰啲好恐怖嘅音樂咯，即係有啲腳步聲啊，然後你開門咧有嗰啲嗰啲聲啦。即係好驚咯！我係真係玩到我真係喊咗，又喊咯，唉，成日都喊，好似，但係真係好驚咯，但係真係好犀利咯！我覺得個 VR 整到，即係唔係賣廣告，好似賣廣告咁，但係真係好驚咯，因為佢做得好真實咯。我覺得如果可以玩其他遊戲嘅話，應該會好開心咯，但係我唔會想玩殭屍遊戲。有義氣，做人最緊要有義氣。阿妹終於 catch up 到啲 comment 了，終於追得上。阿妹而家工作忙唔忙？而家間唔中都會忙嘅，但係 OK 冇問題，好開心啊！有工作，我寧願係不停好忙好忙咁樣，都唔想係喺屋企無所事事咯。我唔知大家明唔明我嗰個感覺。I can do this all day， 係好恐怖啊！佢嗰句，可唔可以講聲 DSC 加油？DSC 加油！加油加油加油！俾心機啊！仲爭唔係好多時間嘅，就頂埋落去就搞得掂噶啦！你一定搞得掂啊！你一定做到啊！阿妹係咪兼職做護士？每次見到你都令人心跳。噗噗噗噗。陳伯留咗個吉位，唔畀雞翼入場。LT 演唱會使唔使都留？佢應該講笑啫。阿妹而家係咪冇讀書，專注做嘢？係啊，我而家 gap year 㗎。阿妹，我個 friend Jerry 今日生日啊，可唔可以講聲生日快樂？佢超級鍾意你，Jerry 生日快樂，祝你生日快樂，心想事成。阿妹，我就瞓覺，可唔可以同我講瞓覺加油？瞓覺都要加油，瞓覺加油。阿妹點睇 Ivy 老公？唉，
我都唔識講，即係我都明白嘅，即係當你好中意一個人嘅時候，你係真係可以為咗佢付出晒所有嘅嘢，例如佢嘅良心，所以我會成全佢哋。我而家準備瞓啦，阿妹可唔可以祝我有個好夢？祝你發個好夢。Good night。阿妹同 Yanny 邊個最易喊？我覺得我同佢都係最易喊咯，即係，但係我同佢喊嘅位係好唔同嘅，即係我係可能會係一啲情緒嘅位會喊啦，但係 Yanny 係喺啲好奇怪嘅位度喊，即係佢個腦諗嘅，其實我都 get 唔到佢喊嘅位咯，但係我同佢都比較容易喊。阿妹有冇食蕎麥麵？有啊，我食咗蕎麥麵，食晒你哋。希望收歌遲啲剪翻阿妹個 cut 出嚟。唔好啊！我希望佢唔好啊！我驚大家會覺得我好蠢咯。但係其實我係有醒目嘅一面噶。下個月會不會有活動見到 LT？ 下個月係4月，4月應該會有啊，大家可以拭目以待。阿妹，你可唔可以快啲交租？你喺我個心入邊住咗好耐，唔好意思啊，可唔可以賒住數先啊？我冇錢啊。我下個月就會交噶啦。好想玩試玩毛，好似好好玩，真係好好玩啊！即係你係即係喺個商場度跑咧，係你細個嘅夢想咯，一定係個個人嘅夢想咯。即係你喺個商場度就係好想光明正大咁樣跑嚟跑去，玩嚟玩去，跟住而家竟然可以實現咯，我覺得真係超犀利咯，即係好興奮咯，所以先至大家都會玩得咁投入咯。你唔同我講加油，咁我同你講啦，11月考車加油！11月考車加油，係啊，11月就要考車啦，我好緊張啊！仲要喺出面揾學車嘅嘢。牙妹嗶嗶，子博嗶嗶，子博嗶嗶，你幾時教我吉他？阿妹可唔可以以結婚為前提同我拍拖？我要諗下先啊，因為我仲係18歲，我唔想咁快拍拖住啊。聽日嚟撞下妹先，撞到可唔可以影相？可以啊。阿妹有冇試過失眠？我有，但係其實我係比較少會失眠嘅，我比較多係發噩夢啦。點樣 keep fit？我而家就係會去做 gym 啦，每個星期都跟住，同埋食嘢方面要食得好啲咯，即係可能食多啲 protein 啊，然後均衡啲飲食，同埋清啲咯，即係唔好食咁多加工嘅嘢咯。你要對自己多啲信心，好多人都鍾意你同攞嚟講㗎。知道，多謝你哋。點樣做到阿妹老公？等我諗下先。你要專一啦，你要錫我啦，你要帶我食好嘢啦。阿妹考車加油！我真係好想考車啊，唔係好想 pass 啊！今日
Yanny 哈哈去考第2次，跟住佢又 fail 咗咯。跟住其實咧，我哋前幾日咧喺度輸到啦，我就問佢哋，你哋覺得究竟我同 Yanny 邊一個會成為 Lolly Talk 第一個有車牌嘅人呢？跟住佢哋有啲係投 Yanny，有啲係投我嘅。阿妹諗住幾時嚟澳門？可能之後多啲時間先咯，因為而家我哋都有好多嘢要做，即係有時有啲工作啊，或者有時要練舞啊咁樣咯。可能之後可以抽一日嚟玩。我而家教你，而家 Are you sure？ 阿妹平時會戴口罩出街嗎？其實我係好多時都已經冇戴口罩出街。我真係好向往，即係呢3年咧成日戴口罩咧，我係已經好期待呢一日嘅到來。所以喺宣布唔識戴口罩嗰日咧，我已經係即刻冇戴口罩。但係如果平日可能如果喺地鐵啊多人啲嘅地方，我就會戴翻口罩咯。但係喺條街度即係冇乜人嘅時候，我都係會除口罩。太開心啦！而家可以唔使戴口罩。係預知夢，我有時都會咁樣噶，即係有時會好似 déjà vu 咁樣咯，即係會好似呢個場景我好似有見過喎咁樣，但係會混淆咗個回憶咯。我唔知道你哋會唔會好似我咁誇張。阿妹，你知唔知你越嚟越重啊？你喺我心入邊嘅分量越嚟越重，咁我睇嚟我要食多啲嘢先得啦。我要喺你心入邊越嚟越重。呢排鼻塞到唔係好瞓得着。我都有試過鼻塞到瞓唔着咯，好辛苦喎，我都明白。你可以咧試下咧攞個熱嘅水啦，跟住放喺個鼻下面，跟住咧等啲蒸氣上去你個鼻度，咁你就吸咁樣。我記得之前係有個朋友教我呢個方法，但係我記得係 work 嘅對我嚟講，所以你可以試下。係要熱水喎，然後有啲蒸氣喺你個鼻度咁樣流通。會驚唔驚睇鬼片？我驚啊！我好驚睇鬼片啊！即係點講呢？我會好奇啦，好想睇，因為可能啲人會成日講好好睇啊呢套咁樣，咁我就會好想睇啦。但係我知道我自己睇完呢，嗰幾日係會即係個心會好唔定咯，即係會好驚咯，即係喺度亂諗嘢，所以我都係而家都係唔好睇啊，即係唔好虐待自己。覺得你肯定吃唔肥，梗係唔係啦！我想講我係超肥嘅，我以前小學係一個肥妹仔嚟嘅，係一個波嚟嘅，我係一個妹。可以去配音，可以噶，我可以試下去配音噶，係咪即係呢啲？我可以扮嗰啲廣播咯，但係我唔係好識得配音。我在發夢，你在發夢，置身宇宙。會鍾意人讚佢咩？我鍾意人讚我。我鍾意人讚我啲咩啊？呢個問題好好。我鍾意人讚我個人好好咯，可能係同埋。中意人讚我進步，係啊！我見到你哋平日讚我有進步呢，我會好開心。我比較多過大家讚我好靚啊咁樣，因為我覺得如果我嘅努力係俾大家見到嘅話，我會好開心咯。即係我會希望大家會見到咁樣，所以我聽到人哋讚我會好開心。開完 live 好沖涼，點啊賴成咗？你都未沖涼啦，肯定你今晚沖唔沖涼啊？邊度考車？想現場打氣。我喺何文田考車，但何文田其實都有幾條路嘅。如果你過嚟幫我打氣，咁咪會阻住咗嗰條路咯。但我已經唔記得咗，我係喺何文田邊一條路同埋幾多號考，我唔記得咗。陣間睇下先。
會邊日考試我幫你開路。點啊？會幾時再拍試當真劇情片？唔知道啊，可能有機會就會咯。3月的男兒係喎，而家3月咯。妹你好似我一個朋友，我女朋友真係似，真係似，真係似。妹有冇去睇銀牙？我有啊，我想講咧好搞笑啊！呢個又有一個小故事分享。我係喺原來咧，我係喺佢嘅嗰個叫咩啊？優先場就已經睇咗啦，即係優先場係可以買飛入去睇噶嘛。跟住我唔知啦，跟住我即係總之係佢係3月2號上畫嘅，好似係。跟住我睇完之後，我就即刻喺我哋 LT 嘅 group 度，跟住我就講：哇，好好睇啊！你哋一定要睇啊！咁樣啦。跟住佢哋就喺度吓，未上畫喎，點解你會有得睇啊？跟住我話吓，我買飛噶咯。跟住佢話吓，冇喎，你係咪睇優先場啊？跟住我話吓，唔係喎，我唔係睇優先場喎，因為我唔知道自己原來係睇緊優先場，因為我以為優先場咧係不嬲係嗰啲即係請人先至可以去，即係冇得買飛嘅，我以為。跟住我就話吓，唔係睇優先場喎，跟住就以為，跟住就喺度諗下我自己睇咗啲咩。好痕啊個鼻，你哋會唔會成日個鼻都好痕啊？如果有得配音，想配咩性格類型嘅角色？我諗可能係啲發脾氣嗰啲咯。喂，你搞咩啊你？吓嗰啲。會中意拍劇情片多啲定拍綜藝多啲？哇，呢個好難喎，我覺得兩個都好唔同咯。即係拍劇情片，我係好中意拍劇情片咯。即係因為你要代入嗰個角色啦，然後有好多心路歷程啊，跟住又要試好多唔同嘅即係嘅 present 方式咁樣啦，所以我覺得係好正咯。即係我好中意演戲咁樣啦。跟住拍綜藝，上次玩笑話毛就係第一次啦。本身咧我係好緊張嘅，因為係開 cam 之前咧就有個朋友就同我講話你拍綜藝嘅話咧就要多啲對住個 cam 講嘢啊，咁樣即係你要同個 cam 交流多啲，咁樣先至容易啲剪。咁跟住我就喺開始之前，咁我就喺度諗，我使唔使諗下有啲咩角色設定俾自己咁樣咧？跟住諗完一輪啊，跟住到開 game 之後，發現其實係你會抌走晒咯，即係原來我做翻自己就 OK 咯，即係因為我跑唔到嘅，始終都係跑唔到。魚皮生日快樂！你個人好好啊，你進步咗好多，多謝多謝大家即刻讚我進步識呢 UFO。多謝大家，大家唔使夾硬讚我噶，你覺得係嘅時候先話俾我知，覺得我差咗都要話俾我知咯。即係可能覺得話我覺得你今次唱歌冇咁好喎，你可以邊度進步，我都會想大家話俾我知咯。因為我想係真係，因為有時我自己會唔知道自己係點樣噶嘛，但係反而你哋嘅視覺會比我更加清楚咯，有啲時候，所以我都想你哋話俾我知咯。你想唱歌能力提升定跳舞能力提升？我覺得兩樣都想咯。唱歌嘅話，我就會想係其實係兩樣嘢黐埋咯，即係我會想自己唱歌進步嘅位係可以一路跳都一路唱得穩陣啲啦。然後跳舞就更加係想係可能係可以用力啲啊，即係一啲發力點嗰啲嘢咯，個聲可以好啲。老婆，你想生仔定女？我想生一個仔一個女。妹可唔可以同我做朋友？可以嘅話，你就係我女朋友。我考慮下先咯。何文田即係天光道啦，好似唔係。
我嗰日會去漢雲田封晒附近啲路，係咪即係封晒啲路咁冇車入嚟，跟住就會順啲啊？即係咁嘅意思啊？係咪？個校官肯定覺得好奇怪咯！哇，點解今日條路冇人嘅佢？你知道我為什麼睡覺只睡中間？因為我怕對你左思右想。你哋成日喺度撩我，唔得㗎。阿妹，你好似有一個親人，我老婆。我係咁多人嘅老婆，得唔得㗎？阿妹依家有咩目標啊？我前幾日喺 TG 傾電話嘅時候呢，我都有分享。我呢排有一個短期嘅目標，就係好希望自己可以一個月保持睇2本書。因為呢，其實事緣呢，就係之前我有一日差啲講咗 pat pat 添 pat pat 行咁呢，就即係冇嘢做啦。跟住咁我就見到有本英文書，跟住我就攞出嚟喺度睇啦。跟住喺度讀出聲呢，就發現自己讀英文呢好似好唔順啊，即係好似生疏咗。跟住一路讀一路讀呢，先至可以順翻啲咯。即係可能啲英文嘅抑揚頓挫啊，咁樣嗰啲呢，就先至練習得到咯，即係先至好啲咯。跟住我就覺得我係時候要睇多啲書啦，因為呢，我本身係一個睇字都好慢嘅人啦。咁再唔睇多啲字呢，我驚我遲早有一日會變文盲，所以就即刻去咗書局度買咗2本書嚟睇咁樣咯。跟住就希望可以 keep 住有呢個習慣，同埋因為我覺得呢，自己睇書呢係可以令自己多啲諗嘢咯，即係諗啲比較有意義啲嘅嘢咯。即係因為我自己本身係一個好中意諗嘢嘅人，如果我即係譬如可能嗰排狀態唔好或者壓力大，就會不停諗住一啲令我自己情緒越嚟越陷入去負面嘅嘢啦。但係反而如果我睇書多啲嘅話呢，我會思考多啲書嘅嘢，就可以幫到我咯，即係可以幫我個人冷靜啦，同埋可以幫我即係去解決一啲問題咯。所以我都希望呢個目標可以 keep 住。妹可唔可以幫我補習？你揾我補習唔得㗎，我都唔係好叻啊，所以你一定要揾出面嘅人幫你補習先得。用咩睫毛液？我係用Atomy 嘅黑色嗰個睫毛打底。阿妹，我 friend 子 JK 今日生日，可唔可以同佢講生日快樂啊？JK 生日快樂！你嘅 friend 子叫我同你講嘅。阿妹係 Google，因為 You have everything I'm searching for。哇！我諗起一首歌啊，嗰首咩？嗰個 I'm of the deep end, watch as I dive in, I'll never meet the ground。佢前面好似有一句係我唔記得咗啦。總之大家去聽下啦。我諗起嗰首歌。你爬靚咗，邊有可能啊？我爬牙係一直都係咁嘅。你好差啊！竟然睇唔出我幾咁鍾意你，我真係好差。我而家睇得出啦。妹唱歌記得笑多啲，睇住表情啊！知道。你好。根據美國科學家的研究表明，人說謊時會釋放出一種叫兒茶物質，哇，好長啊！使人會用手在鼻子下快速摩擦，或略微摸一下
因為人在說謊時血壓會上升。哦，即係你嘅意思係話，如果講大話嘅時候就會拗個鼻。但係咧，我係長期都想拗個鼻嘅喎，即係我係咪講大話嘅時候都會想拗個鼻咯？即係我覺得係我啲頭髮嘅問題咯。我都有聽過呢個，即係講大話嘅時候會摸下個鼻。搵人封住何文田所有出入口。阿妹知唔知依家係幾點？係我哋幸福嘅起點。而家係1:26，係我哋嘅起點。睇緊咩書啊？我而家睇緊《被討厭的勇氣》，就嚟睇完啦。而家1:23，點解仲未瞓？咁直播到幾點完？不如答半完啦，我驚沒完沒了，因為我一路睇一路睇一路答，我自己都唔記得睇時間。但3月的男揾你補習呢？係啊，因為我淨係識得幫浩南補習㗎啫。阿妹點解無啦啦教觀眾拉筋？笑話冇，其實係因為喺開 game 之前呢，我已經喺度教大家拉筋，即係我話，不如一齊拉下筋啦。跟住之後，因為我好快開 game 咗3秒就坐低咗喺度嘛，咁冇嘢做，跟住就諗住再拉下筋咯，跟住就諗住順便教下大家點樣拉筋咯。我真係好想聽柴灣角街，唉。你哋唔好再引我唱啦，我唔唱得㗎。由柴灣角街 trap 到新街，唱一句。阿妹而家係咪得自己一個喺屋企啊？如果唔係，咪會嘈到屋企人咯。我而家喺房入邊，所以係 OK 嘅。同埋可能你哋聽得好大聲，但係其實我嘅聲線係 OK 嘅。下次見到可以再影相嗎？OK。我覺得阿妹好適合做老師，因為係你教會我咩叫愛情。哇！你哋唔好再撩我啦，唔可以㗎。阿妹仲有冇睇返造星時表現？冇啊，好耐冇睇過啦，已經好多黑歷史啊！唔好打自己，打在你身，痛在我心。好返啦！呢5分鐘好似同你過了一輩子，咁快？自從遇見你，我只發覺人生苦短，甜長。OK 喎，呢個人生甜長。好想要阿妹嘅私人筆記嚟溫 DSE，其實我都可以試下抄返出嚟，但唔知有冇用咯。阿妹考車有冇過兩招俾 Yanny？ 梗係冇啦，我都未揸過車，即係 Yanny 學車先㗎嘛，我都未學車。點算啊？得返1分鐘咋？同埋咧大家咧都可以話俾我知，即係有冇啲咩書推介俾我睇咯，因為我下個月又要搵書嚟睇。如果你哋睇到有啲咩書覺得好好睇啊，對你有好多啟發，或者想我睇嘅話，都可以介紹俾我。你唱歌係有進步，但係有時好似會唔夠氣，跑下步練下氣會有幫助。我都覺得係咯，即係我有時咧換氣咧就會我覺得有機會係真係唔夠氣嘅關係咯，會好
好喘啊，有時會。跟住所以我而家咧係有去跑步嘅，即係我係一星期會去跑，我會喺跑步機嗰度跑30分鐘咁樣咯。因為我本身自己細個咧係一個好少做有氧運動嘅人嚟嘅，即係我係跑步我會暈嘅。我之前試過喺學校跑800米，跟住真係暈低咗咯，即係好快咧會好頭暈嗰啲咯。所以而家開始慢慢練習咯，我都覺得係希望跑多啲步會有幫助。捲啊捲，見我捲啊捲，轉啊轉，話題轉啊轉。等你考嗰日何文田應該會暴動。咁誇張？係啊，1點半啊，我要收線啊，大家。祝大家今日白色情人節過得開開心心、快快樂樂啦！再見啦，我要沖涼啦，大家。拜拜啦，大家快啲瞓覺啦！未沖涼嘅快啲一齊去沖涼，沖咗涼嘅快啲去瞓覺，因為夜瞓係唔好㗎，係對身體唔好㗎，知唔知道啊？好啦，我收線啦，真係，我等大家講拜拜先，拜拜，Good night，拜拜。倒數，好，我倒數3、2、1，準備3、2、1，拜拜。好，真係3、2、1啦，3、2、1，拜拜。一齊收線啦吓，可以講 love you， 拜拜。I love you， 拜拜。好啦，真係拜拜啦，我要拜拜。